請問 Mo Sir，你點解選擇做呢個戲？又點解特別咧挑選平貴別窯同平貴回窯呢兩個折子戲嚟演呢？王寶釧同埋薛平貴嘅故仔呢，我係由細到大呢喺舞台上睇過無數次噶啦。尤其是係京劇啦、廣東大戲啦，即係多不勝數嘅。而嗰啲名家嘅演出呢，就特別出色嘅，各有特色，百看不厭。但係今日對於好多唔睇粵劇或者唔睇戲曲嘅朋友嚟講，呢啲內容可能好陌生嘅，甚至佢哋可能對我哋戲入邊所描述嗰啲內容呢，係未必認同添。所以應該點樣重新介紹我哋呢一類嘅經典作品呢，就好重要啦。喺今次我哋嘅平貴別窯入邊呢，我哋首先通過說書人嘅引導啦。我哋對內容上又做咗一啲調整啦，但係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想保留呢個傳統格調嘅演繹，令到新一代嘅觀眾呢有機會接觸佢。我會稱佢為一種傳統式嘅演繹，因為我哋中國戲曲呢係佢有一個極其豐厚嘅歷史所以我哋呢係應該繼續對呢種非物質文化嘅遺產呢，要研究落去、探索落去，令到新一代嘅觀眾呢有興趣去接觸佢、認識佢，甚至愛上佢。Mo Sir，但係好似接住演出嘅平貴回窯，又唔係咁樣處理嘅喎，究竟點解呢？呢個正正就係我哋嘅經典再造嘅另一個取向啦。我會話佢係一種現代式嘅演繹。喺平貴回窯呢個節子入邊咧，你就會睇到一啲比較貼近當下劇場嘅一種藝術觀。無論喺嗰個劇本嘅編作啦、演員表演嘅手法啦、導演嘅構思啦、舞台嘅設計啦，喺各方面咧，我哋都會有全新嘅嘗試嘅。我哋特別係想嘗試咧喺傳統戲曲之中尋求嗰啲突破咗面譜化嘅角色演繹。我相信呢種嘅探索、嘗試同埋實踐咧，係可以提供戲曲一啲可持續性嘅發展空間嘅，甚至可以有更多更好嘅發現嘅。所以喺呢度我係特別感激龍貫天先生同埋鄧美玲女士咧，佢哋對我嘅信任同埋支持。我哋喺平貴回窯個節子入邊咧，行嘅可能係一小步，但我絕對相信咧，呢個係現代式嘅探索嘅一步。Mo Sir，聽你咁樣講法，係咪仲有未來式嘅演繹或者演出呢？咁當然係啦。賽馬會毛俊輝劇藝研創計劃就正正提供咗我哋一個好罕有嘅機會，為我哋香港嘅粵劇咧作咗一啲研究創作嘅開拓工作嘅。我哋可以做得幾多呢？係一回事，但關鍵嘅係我哋相信我哋戲曲嘅未來。戲劇同埋戲曲都係一種以人為本嘅藝術，一種具創造性嘅藝術。高質素嘅戲曲嘅表演呢，絕對係唔止一種程式化嘅演繹嘅，往往都係啲演員呢將自己最好嘅嘢，佢甚至佢一生所學嘅點樣展示喺個觀眾面前，同觀眾分享。今日我哋面對好多嘢呢，都被科技去取代嘅，甚至去主導操作嘅。所以我頭先所講嘅呢種以人為本嘅藝術呢，就尤其可貴。我對未來式嘅演繹呢係好有信心嘅，佢可以係充滿咗想像力同埋多元化，甚至可以引導科技去為我哋服務。但係我哋唔能夠忘卻初心，千祈唔可以俾中國戲曲呢個寶貴嘅表演藝術呢失掉佢自己嘅靈魂。